咁喺呢一個樓盤咧，我哋之前嘅108方咧就賣到斷晒貨嘅。咁咧好多人咧就睇咗我哋120方嘅呢一隻單位咧，都唔知道點樣去利用好呢一個空間，總係覺得咧108方嘅主人房咧好好用。咁但係咧今次咧我亦都係帶俾大家一個好消息，我哋請咗一個好專業嘅設計師咧，咁將我哋120方嘅呢一隻單位咧嘅面積同埋咧每一個位置咧都設計得好好用。咁大家咧直接就抄功課就得啦，完全幫你慳翻晒你嘅設計費。我係 wing 姐，識政策，懂法律，專幫港澳台海外華人喺中山買樓避坑，仲幫你攞到樓盤嘅底價。嗱，咁首先咧過到嚟我哋陽台位呢一個位置啦。咁之前咧我哋係一個咧戶外開放式嘅陽台，咁而家咧我哋咧就做咗一個封窗嘅設計。咁你可以睇到啦，而家成個高球景咧好似幅油畫咁樣咧，就喺我哋嘅面前。咁仲有一樣咧，我可以提醒下大家嘅喎，記住喎，封咗窗之後，呢一個位置咧，記得咧做翻一塊鏡啦。咁而家我哋呢一個設計師嘅做法咧，就叫做引景入室啦。我真係好中意呢一個設計嘅。嗱，好似呢一邊咁樣，你完全咧就可以咧將呢一個廚房嘅趟門咧做成咧一個係唔透明嘅。咁你睇下，我一趟過嚟呢一邊，咁大家亦都可以睇到啦，將呢一個唔靚仔嘅電箱就可以完全遮晒。咁加上咧，你可以睇下我哋呢一邊嘅。咁我哋就偷空咗一個位置出嚟，就做咗一個飾櫃。咁將你平時靚靚嘅酒杯擺咗喺櫥櫃，想用都用唔到嘅時候咧，擺晒喺呢度，又可以美觀擺設，又可以作為一個儲物㗎。咁入到嚟咧，我哋廚房嘅位置咧就係一個 L 型嘅櫥櫃啦。咁過嚟呢一邊咧，完全可以擺到呢一個雙門嘅雪櫃。咁睇翻啦，我哋呢一度咧仲有一個陽台位㗎。咁呢度咧就擺熱水爐啦。咁同埋咧呢一個位置咧就可以擺多個洗衣機嘅。咁呢個位置如果你話廳封咗咧，呢度就可以唔需要封㗎啦。咁晾衫呢啲位置全部都夠晒啦。咁而家咧我哋走廊位嘅呢一個位置咧，我哋交樓嘅時候咧係預留咗一個收納嘅空間俾你嘅。但係咧你亦都可以多一個選擇喎，好似我哋咁樣將佢做成咧一個玻璃嘅飾架。咁如果你咁樣做嘅情況下咧，你就會顯得呢間屋咧就會更加通透同埋明亮嘅。咁而家咧過嚟，我哋就睇下我哋客房嘅空間啦。咁我哋呢一間客房咧就做咗一個好標準嘅衣櫃啦，一個1.5米嘅床，一個咧好闊落嘅飄窗，仲可以睇到咧我哋成個高爾夫球嘅景。咁嚟到咗呢一個位置，仲係可以再擺到你自己嘅梳妝台啦，或者係書台嘅。咁睇埋另外嘅一間客房咧，就做咗一個我自己好中意嘅榻榻米嘅。咁我解釋一下一個空間嘅利用啦。咁呢一個位置咧就係做咗一個鏡面嘅。如果你話按照我哋而家呢一個裝修咧，咁你就可以咧簡潔同埋咧比較敞亮。假如你話長期咧要作為一個睡房嘅功能咧，咁你可以咧就係保留翻呢一個位置，因為咧佢係偷咗一個位置咧係俾隔離嘅一個衣帽間咧去做嘅。咁如果你話呢一排全部都做晒櫃嘅話，咁收納咧就係一啲問題都冇嘅。咁再入到嚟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咁我哋咧右邊咧就係我哋主人房嘅休息區，咁左邊咧就係一個衣帽間。咁其實交樓嘅時候咧，我哋係2間房嚟嘅。咁而家咧我哋示範單位嘅設計咧就將2間房咧就歸一咗啦。咁我哋睇下佢嘅空間係點樣利用先。咁入到嚟呢一邊咧，我哋咧就將原來嘅走廊位咧就歸一咗入嚟我哋主人房嘅空間啦。咁完全亦都可以利用咗嘅。咁因為咧就係利用咗呢一個空間，咁我哋嘅洗手間咧先至可以咧將一個門嘅位置咧劃咗俾我哋嘅洗手間用嚟使用，先至可以做到呢一個浴缸㗎。咁入到嚟呢一邊咧，亦都可以睇翻嘅。我哋嘅設計咧真係好正，你可以睇到啦。我哋仲可以做到咧一個外置嘅一個洗手盆，仲加埋咧一個係梳妝嘅功能添。咁入到嚟呢一邊咧，就最無敵咧，就係我哋瞓喺張床度咧，亦都可以睇到呢一個咁靚嘅景觀。咁原來咧第3間客房嘅位置咧，我哋就做咗主人房嘅衣帽間。咁睇翻啦，之前咧我所介紹第2間客房嘅嵌入式嘅位置就喺呢度啦。咁假如咧係留俾我哋衣帽間用咧，就做一個嵌入式嘅斗櫃嘅。咁睇翻我哋嘅觀景啦，就係望住我哋海欣嘅呢邊向南嘅別墅景。如果你話做櫃嘅話，我個人咧更加傾向於咧做一個 L 型嘅櫃，咁會咧直接係做到呢一個位置嘅。咁我哋咧呢一個位置咧就可以咧做一個梳妝同埋書台嘅一個功能。呢一個樓盤喺博愛7路嘅高速口，
佢100個唔到，你就可以攞低佢，仲送埋你全屋嘅家私家電，仲送埋你車位。如果你係2個人住，一定要睇下佢。咁你睇下呢個單位，我哋仲係向南嘅朝向。嗱，我哋行出去陽台呢邊睇一下，哇，好靚啊！仲可以望晒我哋成個五桂山山脈嘅景觀添，仲可以望到海欣我哋富人區嘅別墅景，仲有望晒成個奧斯湖。哇！右手邊呢一度呢，成個市區景嘅燈光夜景都可以睇晒啊！遠處嗰邊呢，連長江水庫都可以望到喎。我哋呢一隻單位咁抵玩嘅價錢，仲係住宅嚟㗎。咁而家你見到呢一個呢，就係我哋嘅交樓嘅標準啦。咁而家呢一隻戶型呢，最啱晒呢，就係情侶同埋兩夫婦住。點解呢？因為好多人都喺度揾緊細單位要2個廁所㗎。咁可以睇翻呢，我哋而家呢一隻單位嘅主人房呢，仲好闊落添。咁我哋馬上入嚟睇下啦。嗱，咁入到嚟主人房呢，我哋仲有雙面嘅採光面㗎。咁呢一邊窗呢，仲可以望到果嶺。咁呢一邊呢，你完全可以做你專屬嘅衣帽間。咁過到嚟呢一邊呢，你就可以呢擺張1.8米嘅床。咁呢度呢，你可以睇翻喎，我哋仲有2個窗添。咁呢個採光夠晒闊落。咁向南嘅呢一邊呢，我哋別墅景啦、湖景啦，全部都盡收眼底啦。嗱，咁呢一個呢，就係我哋主人房嘅衛生間啦，麻雀雖小，5臟俱全，乾濕分離完全係做好咗㗎啦。咁我哋嘅交樓標準一啲都唔差㗎，鏡櫃同埋浴霸都做好埋俾你㗎啦。咁出翻嚟呢，佢嘅設計冇嘥位同埋好合理嘅。咁出到嚟呢，就係一個外置嘅洗手盆啦。咁入去呢，就係我哋一個工位啦。咁隔離呢，就係我哋嘅一個客房。咁你可以睇翻嘅。咁呢一個客房呢，一啲都唔細，要採光有採光，要做衣櫃擺床，樣樣都可以做到㗎。咁我哋煮食嘅廚房位呢，就喺我哋入門口嘅右手邊。咁櫥櫃啊、3件套啊，呢啲全部都做俾你嘅。咁加上呢，我哋嘅門呢係做玻璃嘅趟門，非常之慳位㗎。咁之前呢，我哋22棟同埋24棟嘅108方嘅3房呢，就賣到斷晒貨嘅。咁今日呢，我就帶個好消息俾大家，就係我哋23棟呢，就正式內部認購啦。咁而家呢，我就準備帶大家呢，就上去睇下呢，我哋嘅中高低樓層呢，係點樣去揀樓，同埋佢嘅景觀同埋價格呢，又係點樣呢？咁喺上年咧，幫 Wing 姐買咗樓嘅業主咧，咁喺今年嘅年初咧就已經係入住咗噶啦。咁佢哋帶啲親戚朋友過嚟咧，個個對我哋呢一個樓盤咧都讚不絕口嘅。咁可以嗱，而家就睇翻我哋嘅大堂啦。咁我哋咧就做出咗一個係5星級嘅大堂嘅標準。咁望出去咧，我哋一啲園林嘅位置咧都做得係好精緻。咁加上咧，我哋嘅設計師咧好懂得咧去利用呢一個鏡面嘅設計。咁一個光感同埋一個空間感嘅利用咧，亦都係做得恰到好處嘅。嗱，咁我呢一度咧就係6樓嘅單位嘅。咁望出去咧就係見到咧我哋嘅成片自己小區嘅別墅景啦，同埋咧遠處少少嘅位置啊、山景同埋係高爾夫球景咧都可以望到嘅。價錢咧就係11000幾起步，咁送埋全屋嘅家私家電同埋車位俾你㗎啦。嗱，咁而家咧我哋就嚟到咗中樓層嘅15樓啦。咁同啱啱咧我哋嘅低樓層咧係差咗10個樓層嘅。咁而家咧就睇翻我哋望出去啦。咁咧別墅景咧就依然咧係望到嘅，咁但係咧我哋嘅開闊感咧就強咗好多啦。咁而家咧我哋望出去嘅高爾夫球景嘅闊度啦，同埋進深啦，咁成個視覺咧都係比較開闊。好啦，咁而家咧我哋就嚟到咗我哋嘅鳳凰樓層嘅25樓啦。咁就同啱啱嘅15樓咧，亦都係差咗10個樓層嘅。咁而家咧我哋就過去望下我哋嘅景觀嘅。咁如果要望別墅景嘅話咧，就可能咧要靠到去我哋嘅陽台嘅前邊啦，要俯身咁望落去先至望到我嘅別墅。咁但係咧，我就睇翻啦，我而家望過去高球景呢一邊咧，就咧成個俯瞰嘅感覺咧就非常之強烈。面前嘅呢一個山景咧，亦都係近咗我好多嘅。咁無論係望我嘅成片嘅高球景啦，同埋咧樓盤景嘅呢一邊，仲加上咧我嘅右邊咧，完全咧喺25樓咧無遮擋咁樣咧，可以望晒成個火炬嘅市區景。嗱，咁最後咧我就總結下啦。咁假如咧你話你睇個市區樓嘅，覺得佢嘅景觀咧唔係咁好嘅，你可以其實咧揀呢一個樓盤嘅。
咁如果你話揀低樓層嘅話咧，佢就真係非常之抵玩啊，百零個咁啊送晒車位俾你啦，全屋嘅家私家電啦，仲有一間咁靚咁大嘅3房。咁如果你話性價比之王咧，我建議大家咧就係揀我哋嘅中樓層嘅，咁因為咧佢既價錢咧又抵玩啦，同埋咧亦都可以咧望到我哋好靚嘅高爾夫球景。咁如果你話你要求一個景觀同埋品質你都要嘅話，咁你就要揀我哋嘅高樓層啦。呢一個樓層嘅話咧，價錢係比我哋嘅低樓層咧係多成20個咗緊，但係咧你完全有一種咧喺君臨天下嘅感覺。咁咧其實咧你揀咩樓層都好啦，咁你嘅首期咧其實就差唔遠嘅。咁月供嘅話咧都係相差幾百蚊到1000蚊咗緊。咁如果你話再想要更詳細嘅資料，同埋你要知道每一個單位賣緊咩價錢，你就喺評論區打3個6，馬上聯繫永姐啦！大家喺香港過嚟揾永姐，就記得坐某東嘅直通車過到嚟盛景站，就喺盛景酒店對面。咁永姐就喺呢度返工等你啦。如果再想要啲詳細嘅資料，可以點入去永姐嘅主頁，咁就可以揾到永姐啦。